藍色都有燈會嘅，發光，會發光，會藍色。即係唔充充電就紅色，平時擺喺度唔充，佢插咗電就藍色，哦，明唔明白？係啊，8蚊雞，抵玩啦，買一個翻去咯，夠晒靚。下面俾錢小姐，下面呢個就12蚊咯，係啊，梗係有碼啦，有寫㗎，反轉佢睇，反轉佢42啊、23寸半咁樣啊，有個碼㗎。近排最新翻嘅迷你充電寶啦，咁啊好靚嘅呢款，咁啊可以開一個俾你睇下啦。咁啊平時你哋嚟買就唔好開喎，叫我哋嚟開喎，同你咁啊呢個我開一個俾你睇下啦。咁啊因為之前都有個版嘅，咁啊個版唔知錄咗邊，咁啊你見到啦，好靚嘅呢啲款式係啊，咁啊5000 mAh 嘅，充到大概一部手機度啦，我哋叫做係啊，咁好靚嘅啲質地，係啊插耳機位㗎。你攞個你嗰兩個板嘅，你攞個耳機出，你攞個手機出嚟多篤佢就知有冇聲咯。嗱，充電位咧就有兩個嘅，嗱呢個位就充電啦，用 micro 嘅，咁你出咧呢度可以用 Type C 出都得嘅，有3個位出都得嘅，冇問題。Type C 到 Type C 出電都得嘅，冇問題㗎。一隻 input 啊都齊晒嘅，咁啊2點係咯2A 啦，我哋叫呢啲叫做係啊，咁啊呢一個係38蚊啦，咁啊呢個我哋最推介你哋啲人買啦，呢款就。咁隔離呢個啦，咁啊隔離呢個就，你話我個手機係啲舊款少少喎，咁啊唔係好多電嘅，咁啊買呢款啦，呢款就20蚊啦，咁啊2500瓦，咁啊都可以充到半部多啲啦，我哋叫做係啊。呢隻啦，好靚嘅呢隻都係，係啊。有咗顯示燈啦，冇錯冇錯。12蚊啦呢隻，係啊。呢隻叫3個2啊，我哋叫做係啊，咁啊都係一個國內啲知名品牌嚟嘅，係啊，專出廁紙嘅，咁啊好靚嘅，咁啊只要你要紙巾啦，咁我哋做緊呢個12蚊有10包啦，係啊，呢一款都係新翻嘅，係啊，非常之靚，啊都好多人買嘅。嗱咁啊呢一個係電動牙刷啦，咁啊我哋賣緊10蚊啦，咁啊跟3個刷頭嘅，咁啊亦都係嗰句嘢啦，咁啊因為拍片所以我開俾你睇啦，平時你買嘢就唔好自己開啊，咁啊。嗱打開咁樣，嗱有3個刷頭嘅，一粒電芯，係啊，咁啊都幾好用嘅，啲客人回響話翻嚟話都刷得好乾淨嘅，係啊，一款啦，咁啊跟粒電芯，買翻去又電芯都唔使買㗎啦，咁啊搞掂㗎啦，呢一隻係啊。如果你冇電嘅話，你咪當一個純牙刷咁用咯，係啊，咁冇咗震動功能咁解啫嘛，係啊。你幫我攞我都俾錢得唔得？等一陣啊，先生。唔係我因為。可以，你等一陣。嗱咁啊，呢個係個卡拉 OK 嘅咪啦，咁啊插喺手機用嘅。咁啊，你譬如你有啲手機 Apps 係 for 卡拉 OK 嘅，插咗落去佢只要感應 detect 啦，跟住你唱歌就 OK 㗎啦。咁啊，你要揸住喺屋企自己唱歌啊，喺房唱又得，喺廁所唱又得啊，唔好總之唔好嘈都得嘅。呢個咪好特別嘅，係啊，細細個咁樣啦，係啊，好靚啊，有好多唔同色嘅，有玫瑰花金色同埋有銀色啦，係啊，好靚嘅。非常之靚，咁啊仲有呢個 mouse 啊，咁啊有線嘅，咁我哋賣緊10蚊雞啦，呢隻係啊，呢隻都好多人買嘅隻 mouse 係啊，個手感好好㗎呢個，係下面藍光咁啊 USB 頭嚟嘅，唔係啲圓頭嚟嘅，呢隻都幾靚嘅出得，係啊，下面俾錢小姐，係啊。咁啊，呢啲啊，我哋啊應該全深水埗最平啊！嗱，呢條充電線一開7蚊雞，呢一款7蚊，呢度7蚊，係啊，一開3 USB 嚟嘅，咁啊有 micro 啦、蘋果啦，同埋呢個 Type C 嘅3種線都齊晒嘅，好靚嘅呢款嘢，7蚊雞，係啊，啲質地好好嘅，我自己屋企都有用嘅。呢一隻咧就係我哋都叫王牌產品啦，呢一款啦，咁啊呢一隻叫做佢雖然話叫監聽啦，但係其實就唔係監聽嘅，咁啊佢好靚嘅，佢有高低音嘅，即係重音同埋 bass 嗰啲嘅。呢一隻藍牙耳機58蚊，係啊，王牌產品咯，我哋都叫做都賣好多喎，我哋呢一款式咯，係啊，呢一個。咁同埋啲藍牙耳機咧，你哋可以嚟到咧就可以試一試都得嘅，即係打開佢聽一聽，即係當然唔係打開呢個盒啦，
我哋有啲板喺度嘅，你可以試一試佢。插滿電可以聽到大概10至8個鐘啊！呢啲非常之耐嘅，其實係啊，即係講緊一隻耳啊，係啊。特別嘅，有啲人就中意戴呢啲耳機嘅，即係呢啲咁嘅彎頭啊叫做，係啊，可以勾住隻耳仔啦。咁啊，佢哋覺得用呢啲會舒服好多嘅，係啊。依家呢隻做緊66蚊，係啊，我個教人推介就係依款同埋依款啦，呢啲新版嘅就係嚇。咁啊，同埋有一隻限時款啦，呢啲日系耳機啦，我哋叫做啦，呢隻啦，咁啊34蚊嘅啫。咁啊，你見到係咁樣嘅，係啊，即更加新款啦，咁啊可以勾住個耳仔用嘅。咁啊，老細係蝕本大嘅，蝕本賣嗰隻，係啊，好靚嘅呢隻日本耳機咯，佢叫做，係啊。冇錯，係啊，咁啊待機時間、充電時間都寫好晒，咁啊全部都藍牙5.3㗎啦，咁啊啲降噪上都好好嘅做得。嗰啲蘋果嗰啲手機貼啦，咁啊有13啊，去到15都有嘅，咁啊有啲高清啊，同埋有啲係防偷窺嘅，係啊，有啲叫防窺啦，我哋叫做，即係你有陣時有啲人咧，即係話。唔會喺側邊就望到你個手機裏邊有啲乜嘢啦，你哋睇啲信息或者點樣啦，我哋叫做係啊。嗱呢啲咯，蘋果高清膜啦，我哋賣緊13蚊一塊啦，呢隻都好靚嘅呢隻，係啊。呢隻玻璃貼啊！玻璃貼嚟㗎，好靚㗎，高清咯。即係統清嗰啲。係啊，你可以自己連咪得咯，其實翻去好簡單嘅啫。你要跟翻自己嘅手機型號嘅，嗱呢個係15 Plus， 你手機係咩嚟㗎？三星啲錶帶啦，咁啊你見到好多唔同款式啦，咁啊但係留意翻啦，配啲錶帶最緊要就睇翻呢啲位啦，咁啊因為有啲客人有陣時買啲錶帶、買啲錶翻嚟咧，買錶帶之後咧就唔得嘅，因為佢冇留意呢個位置啊，咁啊你要跟翻呢啲位置嘅3個窿啊，咁跟住同埋呢度尺寸 size 寫住嘅，咁你咁樣配咧就穩陣好多咯。我呢度有唔同遙控區域，19蚊遙控區域，我哋有電視遙控、冷氣遙控、迷你冷氣遙控嗰啲啦。呢個電視遙控啦，咁你見到有唔同嘅掣啦，呢度有都齊噶啦。另外咧，佢可以百搭到啲咩咧？萬能遙控嚟啊嘛，話明萬能。LG 30啊、東芝啊、惠而浦啊嗰啲都得噶啦，一隻用晒。跟住呢款一樣啦，細個迷你遙控器幾細個咧？得咁細個啫。一樣係啦，呢個都一樣有 QR Code 說明書啦，可以。另外電池就2粒3A 電，冇錯。咁試下開睇下。咁啦，萬能遙控啊，試下我哋嗰個先。啦，見到21度啦。另外咧，我哋加啦，反應都好即時，只要對準。係啦，唔見咗就喺落嚟，19蚊就有啦。19蚊可以解決原裝嘢。有大有細，慢慢揀可以。咁後邊有個 QR code 啦，可以用微信掃一掃，咁就會有說明書教你點樣用呢個遙控。呢度啦，我哋3款眼鏡清潔劑，咁一噴落去捽一捽，咁眼鏡就乾淨晒噶啦，反光睇得清啲。3款都係賣緊7蚊，跟住下邊啦，一啲手膜啦，6蚊一包，咁就幫隻手做下保養啊。另外呢啲全天然嘅精油噴霧啦，攞嚟防蚊嘅，都係7蚊。一啲驅蚊香珠擺廁所好好用，就好睇。冇錯，依家賣緊5蚊啊，係咯。隔離呢啲電蚊液啊，擺喺房啊，擺喺廳。咁液啦，跟住之後仲有部機啦，我哋液就4蚊啦，部機就28蚊，係。咁掛喺度得噶啦。咁你可以充電啦，充電之後佢熱力就一路揮發啲香油出嚟，香液係啦。鞋櫃整翻呢個正啊！啲鞋臭咧，擺呢個擺鞋櫃，篤2個窿，等佢散發出嚟，喺度篤2個窿。
或者你攞個盒去裝住都得。紙鼻鼾貼啦，有冇鼻鼾問題啊？鼻鼾問題可以試下喎。係啊，使用方法啦，成分。依家22蚊呢個，隔離就腰酸背痛好啱用啊，可以試一試，都係25蚊10塊。雞眼貼啦，我而家呢個雞眼貼好用，一貼滲入去，基本上都甩㗎啦，你個雞眼。不過謹慎使用啊，有刺激嘅話就最好唔好用啦，即刻睇下醫生。係咯，呢個最近大家皮膚有冇問題啊？我哋呢啲氨基膏啊，舒緩翻啲敏感症狀。係同大家介紹下咧，夏日就嚟啦！而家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兒童游泳鏡啊，跟住成人嘅泳鏡，跟住仲有咧呢啲咧兒童嘅呢個游水嘅用嘅，跟住仲有咧野餐墊嚇，呢個成人嘅泳褲，仲有咧細路仔嘅呢個坐圈游泳圈嗱，仲有呢個游泳圈都有嘅嚇，仲有咧去沙灘咧都可以去捉下啲蟹啊，呢啲工具都有嘅，就有啲鏟啊仲有呢啲入蟹嘅嗰啲有手套，仲有呢款咧係手機防水袋嚟嘅，係啊。呢隻15蚊，好靚㗎呢隻嗱，有底池水袋，呢都係18蚊，呢個都好平嘅，好大個嘅呢個。同大家介紹下呢啲批皮刀都有好多款㗎18蚊全部都係呢啲，全部都係304嘅呢個質量好好嘅。然之後咧仲同大家介紹下呢個隔熱碟。7蚊一個，好大個，佢有唔同花嘅嗱，呢啲花都好靚嘅，唔同花嘅，仲有呢啲咧嗱，不通嘅呢啲細支，好得意噶，都係16蚊，呢啲全部都係304嘅，打蛋嘅呢啲嗱，可以做蛋糕啊，呢啲打蛋器都係16蚊，仲有呢個咧，呢個按壓式嘅走塞，跟住咧呢個係扭一扭，即係整落去扭一扭咁就得噶啦嚇。跟住呢度咧邊邊呢度咧有說明書噶嚇，2款暖手杯呢個喺辦公室又可以用啦，喺屋企就可以用啦。呢個咧係保持你杯水咧保持喺50度之類嘅嚇。今日條片介紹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